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玩 Backroom 係 Roblox 今日玩 Backroom 嘅話咧，我會玩4人嘅，因為係我都係第一次玩。如果 Backroom 嘅話恐怖嘅話，我有機會都會玩嘅，望下先咯。而家我新人工啱啱入到嚟。哇！我好似新人工咁啊！我好似嗰啲咩捉鬼咁樣嗰啲，好似好多人驚咁喎。點算好呢？我哋選地圖冇嘢啦，隊友選先。我哋入電梯嚟啦，隊友一齊入電梯啦，一齊去捉鬼嚟啦！呢個咩嚟㗎？有跑步。有老鼠帽咁搞笑，呢個遊戲好似好好玩喎。我哋玩高度，我想玩真人版嘅，未 download到。呢個唔係 level 幾啊？唔記得咗。而家我新人工啱啱入到嚟。哇！我好似新人工咁啊！我好似嗰啲咩捉鬼咁樣嗰啲，好似好多人驚咁喎。點算好呢？我哋選地圖冇嘢啦，隊友選先。我哋入電梯嚟啦，隊友一齊入電梯啦，一齊去捉鬼嚟啦！呢個咩嚟㗎？有跑步，有老鼠帽咁搞笑，呢個遊戲好似好好玩喎。我哋玩高度，我想玩真人版嘅，未 download到。呢個唔係 level 幾啊？唔記得咗。花園嗰個，我係 Roblox 第一次玩，但係咧我係睇過 Backroom 嘅，我對 Backroom 都好有興趣下。望下揾下其他嘢先。而家真係慘啦，我唔見咗個隊友添，真係啱啱個人嚟怪我，真係啱啱亂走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黑影嚟嘅應該。哇！咩嚟咩？我去咗邊啊？我去咗邊？好驚！我去咗邊？通風口。我冇嘢踎低。好驚！嗰個係咩怪獸嚟㗎？喺評論區嗰度同我講，嗰個係咩怪獸？好驚！我呢度有電筒，好驚咯！呢度要玩，冇嘢啦。而家明白點玩啦，啱啱熱身下嘅啫。咁型嘅你？呢個隊友好似幾型下喎，呢個咩衫嚟㗎？哇！邊個嚟㗎？追緊我！做乜事追緊我啊？好多人驚啊！嗰個邊個嚟㗎？嗰個邊個嚟㗎？呢度有2樓好似，我喺2樓。冇嘢啦。呢個花園我覺得咧都幾靚。隊友，呢度冇嘢嘅隊友，我哋一齊行啦。呢個邊係門嚟㗎？我掘頭路嚟嘅。望下先。我想同大家講下，呢個地圖係 level 幾啦？好似 level 3幾定 level 388定 level 幾啊？有少少唔記得咗。希望你哋同我講下啦。都未揾到啲嘢，好似而家我覺得我而家好似做個 free rider，而家同隊友們一齊行。哇！呢個好安靜啊！我跟住隊友先，隊友們等埋我啊！隊友們，咩嚟㗎？哇！唔好講我
我輸咗咯，唉，唉怪我，仲有1分鐘喎好似，點算好呢？仲有1分鐘，諗下先，我哋又返嚟咯，電梯，多謝你啊隊長，你好似成個隊長咁嘅，你邊個嚟㗎？好似隊長咁喎，我以後叫你隊長，師傅。選地圖先，今次到我選咯。喂，咩事呢？我想選地圖，好似有人選咗喎。哎呀，好似有人選咗，選啦，唉。哦，未選啊？那我哋選呢個唔知咩嚟㗎，我哋試下選。我哋唔知喎嚇，好似好多人驚，照下冇，冇，呢個笑版，哦呢個我記得，level 12啊嘛係咪？係唔係？我估㗎咋？呢度啲採訪咁樣嗰啲嘅，呢度好似咁啊！咩啊？隊長，講嘢啊，隊長。好似好恐怖咁。因為呢度好似 level 1咁樣嘅，呢個唔係 level 0咁嘅，呢個好似。就係嗰 level 0係黃色版嘅，呢個係白色版嘅，好似卡咗機咁樣嗰啲。點開門啊？隊長，我呢有鎖匙。入到嚟啦，空白嘅。哇！呢個透明㗎，哇！應該點啊？而家我唔知我自己去咗邊，就好似好多人驚咁啊！我而家唔見到隊友啊，點算啊？死火啦！冇啊，隊友！哦，揾到你啦，隊友！跟住我行，我好驚啊，隊友！呢度骨頭路嚟㗎，呢度有冇怪獸啊？有冇屍體定咩啊？好驚啊！我哋揾返電梯，我哋要。隊友，呢度！啊！呢度有骨頭路啦，點啊？我哋點算好啊？隊友，點算？哎呀！我哋好似點講啊？好似入咗，做乜嘢呢？哇！你知有冇見到？我而家變咗地方嘅。隊友，冇啊！呢度骨頭路嚟噶喎。哎呀，都怪我啱啱選錯咗地圖。而家唔知點算。哎，媽咪，好慘啊！哎呀，好慘啊！好慘！冇喎！呢個咩？我冇嘢。如果呢度呢，好似，唔知點講好啦，好似而家去緊同一樣嘅地方，好似係啊，係要揾鎖匙啊，係咪啊？
唉，唔想講。骨頭路啊，好慘啊！好啦，大家今日玩咗咁多先啦，唉，搵唔到啊！我呢一世肯定困住喺呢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